听下郑生嘅意见先。郑生，早晨你好啊，早好，晨，早晨，各位嘉系宾，各位主你持，各位好，好，系啊，点样有咩期新望年快乐！啊？新年咁快样乐！系啦，即系嚟紧咧，即系梁振英先生咧，即系仲有半年任期啊，嚟紧个施政报告咧，即系我觉得咧都唔会有啲乜嘢太大嘅改动咯，即系因为呢啲如果新政策都系下届政府啊，咁但系喺旧政策或尤其是喺福利啊、房屋嗰度方，即系我觉得今届咧，即系梁振英，即系佢都已经尽咗力啦，都做得好好啊。不过虽然系未落实，但系有啲推行得嚟咧，都即系好似即系对冲嗰啲都。傾得都好似埋單咁，都可以實行到啊！咁同埋標準工時嗰方面啊，同埋有啲即係全民退保嗰方面，即係其實大家都重視嘅。咁希望即係嚟緊咧，即係話新嘅特首咧都可以即係依照翻呢個個路線啊，即係呢個福利政策咁上下都可以一路推前行快啲啦，即係唔好話。哇！又重新諮詢，因為嗱，即係今年梁振英生咧，4年都係諮詢啊，即係都係未落實到啊。咁但係如果再嚟再諮詢，變咗真係好嘥時好，明白。多謝曬，多謝曬鄭生嘅意見啊。仲有陳小姐嚇，陳小姐，早晨你好，新年進步嚇，陳小姐。Hello，陳小姐，早晨。係早晨啊，新年快樂。新年快樂，請講啊，陳小姐。嗱，你都聽到頭先嗰個觀眾係咁講啦。咁呢個即係埋伏一個炸彈俾下一屆政府咯。咁我其實咧頭先咧，我係好同意嗰位學者講嘅。咁如果你要做咧呢啲勞工條例咧，都5年啦，應該之前嗰4年都應該你承諾人晨早應該籌備做呢樣嘢嘅，唔應該到臨尾先嚟做。咁臨尾先嚟做，咪即係俾下屆特首有啲即係壓力要，即係等除非你延續翻佢嘅政策啦，咁佢就會選翻即係呢個政策，咁即係無形中就攞選票啦，係咪先？即係攞擁護者，咁俾下屆特首點樣做咧？其實特首係一個還一個嘅政策，有一個或特首還一個特首嘅處理方式，就唔應該。最拉尾先至提呢樣嘢嚟俾，即係觀眾覺得，即係嗰啲市民覺得你係要做嘢，只不過我做唔到，咁 OK， 我做唔到，我嘅下一手係同我理念一樣嘅，你就選佢啦，你要用呢，你要依樣嘢就要繼續。好，去做呢樣嘢，明白好，呢個係唔公道咯。好多謝曬陳小姐，好唔該曬你嚇，依家請我哋嘉賓回應，聽到個電話啦。框死雞人，係啊，會唔會咧？咁但係可能即係社會又討論咗好耐噶咯，咪都要行啊，邊個做都要行嘅，係咪咁噶？係啦，問下羅生先，早晨羅生。早晨，係早晨，新年進步，請講啊，羅生。新年進步嚇，我想講咧，首先咧，梁振英嘅施政報告咧，希望咧，絕對希望佢唔好延續佢嘅施政理念。因為他的理念就是撕裂社會和製造港獨。第二呢，我只希望呢他能夠具體呢能夠做一些事，例如這個取消強積金對沖啦、全民退保啦，還有這個標準工時這幾樣東西呢，惠及勞工的事呢，因為他上任這幾年呢是對基層絕對沒有做過，任何東西都沒有做過，包括他的引以自豪的所謂房屋政策。還有我想說一下，商界呢對於這個強積金對沖半步不讓這個態度呢是很有問題的。你們沒有承擔的，你在香港做生意，香港提供有這麼好的環境給你做生意，你們竟然一點都不肯承擔，是很有問題的。好，我希望你們在這個問題上面呢自己檢討下，加速出，可以對香港作出咩貢獻？唔該曬，多謝曬羅生嘅意見。嗱，所以咧，冇貢獻嘅工商界，即係你諗下而家係嘛零售業，哇一片死寂，係你頂唔順㗎啦，咁落去係嘛？你仲夾啲，係嘛？失業潮又嚟啦，係啊，中小企添，尤其要積谷防饑啊嘛，係同土地一樣，係。所以問下吳嘉榮先，喂，佢頭先佢話房屋政策好似都。有觀眾都話冇貨交喎，係嘛？咁好明顯，好肯定啦。其實得一個所謂方向走咗出嚟，咁但係中間好多嘢都有㗎，係嘛？落實嘅過程全部都走咗數啦。嗱，張炳良就叫我哋唔好追政府，咁但係個問題實際上就係你俾咗一個餅出嚟，全世界睇住你，你仲係話重中之重，但係你做唔到，咁你係咪即係都要諗一啲過渡性嘅措施咧？譬如舉一個例。譬如而家坊間一路都講緊，就係既然3年呢個上樓承諾做唔到，係咪應該要落實翻一個叫租管？喺租管嘅前提底下嘅時候咧，為一啲3年都上唔到樓嘅輪候人士提供一個租津。好啦，而家不單止唔係咁做喎，佢仲取消埋俗稱叫 M 人士嗰個叫非公屋非綜援一次過嘅津貼。
嗱，其實我哋好明顯睇到咧，如果你冇租管作為一個前提嘅話，你提供租津咧都係益咗啲業主嘅啫。老實講，所以我諗呢個其實就算你唔當一個長期嘅措施，你都必須要係一個過渡嘅措施，去幫緊而家水深火熱嘅一班基層市民。嗯，不過與此同時咧，我哋又唔想製造一種對立。就好似覺得咧，就話哇，你好多人住緊公屋咧，就著數曬啦啊！咁你嗰班輪候人士咧，其實就係好有即係、就是、問題啊！即、就、係、是、我哋都唔想造成另一種嘅撕裂。嗱、啊，我哋而家睇到咧，就係公屋嘅居民嗱、啊，其實老老實實講，佢哋交緊嘅租，其實個量數唔低嘅，只不過係你私人市場嗰個租金係咁啲，竟然扯得咁高啫嘛。同埋反過嚟，老實講，公屋能夠維持到而家呢個租金嘅水平。其實都是間接令到小老闆不用咁大程度加嗰個人工嘅。老實講，一個清潔工人每個月得8000元，如果佢唔係住緊間2000元到嘅公屋，佢點生活呢、嗯、所以我估咧，我哋喺睇待個房屋問題嘅時候咧，就唔係淨係睇到個數量嘅問題，唔係話你幾多年又提供幾多間嘅問題，而我哋都要睇緊就係話，而家整個政策你配套唔到，呢個係事實嚟㗎啦。咁過渡期間裏邊係唔係應該要針對性去提供一啲措施？嗱，呢啲咧個政府就唔使搞咁多，又過立法會啊，又要過法例去處理嘅。咁呢啲希望喺呢一次嘅施政報告裏邊咧，都可以為我哋一啲基層市民咧提供一啲嘅協助。過往四年提過嗰啲所謂中轉式嘅房屋啊，即係當然取消啦嚇，好多基層團體都提過，或者民間團體話不如咁啦，中轉都頂住先啦。政府好像都不制喎。嗱，其實過渡性房屋咧，其實有不同的團體有不同的意見嘅。因為第一個問題的確嘅，譬如他哋其中一個建議就是話攞啲學校出嚟咧，就再嚟做一些中轉式的一啲嘅房屋。但係老實講，由攞到間學校改建，然後跟住配合曬所有嘅水電啊各方面嘅嘢咧，其實坦白講咧，根本都未必可以即係解燃眉之急嘅。我哋覺得咧比較實實際際嘅問題就是你要針對個市場。既然你其中一樣嘢你要穩定嘅樓價，但係個樓價係咁上嘛，個租金都扯高咗嘛，咁你一定要做一啲功夫出嚟咧，令到住緊喺私人市場嘅一班嘅輪候人士或者基層市民咧，係唔使捱貴租先，咁佢先至有條件去等嗰啲公屋啊嘛，嚇，咁我覺得呢一樣嘢咧可能係比較實際，但係政府而家就兩面都唔肯做，嗱，一方面就係過渡性嘅房屋，連傾都唔肯傾，租管咧亦都傾都唔肯傾。咁就只係話叫大家咧，就好似過一個沙漠嘅時候咧，嗱，我哋盡快過呢個沙漠，你頸渴都忍住先。喂，大佬會死人噶嘛？你根本如果我喺個過程裏邊都頂唔順，咁然後我最後你十年後你起到幾十萬間屋，咁有咩意思咧？嗯，其實而家我哋一定要呢個政府喺呢一屆裏邊咧，唔該真係要做一啲嘢。係咪真係太多遠水咧？嗱，其實。政府是有做很多事的房屋，是不是有出辣椒又有長策，咁跟住就好辛苦咁去揾地，不過地區人士反對啫嘛，係咪先？唔係冇嘅喎，做緊好多好多嘢嘅喎。咁當然就當然政府是有做一啲嘢啦，咁但係我估最核心嘅地方就係你而家政府嗰啲都係一啲即係所謂對針對嗰個住房嗰個嘅購買個需求嗰個控制啊嗰、個問題上面，咁但係個供應嗰度咧就始終仲係做唔到。咁同埋頭先都提過，阿建權提過啦，就係、你唔係淨係針對嗰個樓價嗰個問題噶嘛，你真係而家實實際際就係而家有即係公屋輪候冊係即係已經接近即係30萬噶啦。咁你呢個係一個好具體嘅數字。咁而我哋嗰啲嘅劏房嘅租金亦都係即係非常之高。咁你呢個係好具體。如果你講係照顧基層嘅生活，當然最長遠。咁你頭先提過，可能係嗰個嘅退休嗰個保障，或者係嗰個對沖嘅問題。咁呢個好長遠嘅，即係對基層公屋富户都喐落，係咪先？但問題而家你即時嘅，如果佢係中短期嘅，即係中長期都有。咁你而家短期嘅，即係而家對基層嚟講，其實對最大嘅憂慮、關心嘅地方就係始終係。房屋的問題，因為佢呢個係佔基層嗰個生活嘅嘅開支係最佔最大部分，即係如果係啲非公屋嘅基層市民嚟講，咁呢個如果梁振英係真係話佢落實嗰個嘅施政嘅措施，咁佢呢方面係需要做更多嘅工作，咁但係似乎我哋仲未見到啦。嗰度房屋方面就真係頭先阿博士提出一樣嘢，係咪嗰個策略上面出現咗問題？我覺得係個基層嗰個生活。係擔心，即係一男子嘅，即係唔係個男人嚇，男人都唔做啦。咁有意思係勞工權利不足，咁啊焗住做嘢越做越長。
好啦，越做越長嘅話咧，咁你又冇時間照顧仔女，於是教育就出曬事啦。你冇時間去即係處理其他例如房屋問題、其他問題咪嚇、越搞越禍啦，係嘛？於是又住喺劏房啊等等，全部都係呢啲溝埋一齊嘅。嗱，其實即係個過程，我哋覺得即係不斷係做諮詢研究，但係咪等於有進展咧？不斷講呢個話題，然後不斷係諮詢研究，其實係冇進展嘅。大家回想一下。其實曾蔭權仲在位的時候，最低工資剛剛個法例通過，他已經在度講話啊，最低工資搞掂了，我哋而家係時候要研究一下標準工時咯。咁但係咧，我哋研究的時候咧，就先委託勞工處進行一個研究，就做了好一段時間，出版了一份報告，有咁厚嘅成份報告。咁然後梁振英上台之後，又推倒重來。就搞一個標準工時委員會，再做諮詢研究，然後而家就話一月份呢已經是三年幾四年的時間，就話一月份會再交一個報告出嚟。所以我哋見到呢是不斷蹉跎歲月。咁而家去到梁振英的末期的時候，又話即係如果下任特首上台之後，一切推倒重來，又重新做諮詢的時候咧，我哋覺得整個社會的時間是不斷被消耗，打工仔女不斷忍受長工時對沖的苦果是解決不到的。咁我哋覺得就係話，最起碼梁振英先生在嚟緊嘅施政報告要兑現翻佢嘅承諾。我哋講緊嘅係貨真價實交翻。原本他答應的東西出來，而不是賣假貨。現在的最大問題就是說，梁振英可能在施政報告裡面說，我搞合約工時就當做了標準工時，我搞個長薪津的放寬版就當是做了全民退休保障，我要取消對沖，然後討好老闆又縮減這個長服金遣散費金額，其實全部東西都是即是扭曲了變了形之後賣假貨。我們覺得最慘的一件事，所以就住標準工時、全民退休保障、取消對沖，我哋希望梁振英把握最後嘅施政報告。雖然正如大家所講，佢係唔夠時間完成個立法嘅，但如果佢起碼確定到呢幾樣嘢係需要做嘅，然後延續到去下任政府去落實。而在整個特首選舉過程裏面，我們希望每一個特首候選人都應該要清清楚楚交代你怎樣去看標準工時、全民退保和取消對沖先。這些議題真的不可以被掩蓋或者被忽略，因為很清楚，即我們整個社會浪費了那麼多時間，其實是沒有本錢再等下去。是的，但剛才有個觀眾所說要處理呢啲嘢，呢屆政府話做，下屆政府炸彈嚟嘅喎，會唔會啊？回應翻頭先有位觀眾講，佢話即係我哋商界冇承擔，可能大家嘅角度唔同啦。咁喺我哋商界嚟講，其實就我哋係俾緊工資，又俾緊勞保，又俾緊長服金，又俾緊MPF。咁其實有好多，譬如。有很多公司都給了商量啊，還有他的bonus 啊，這樣其實這些是一個承擔來的。那就至於說即下一屆怎樣，那好看政府啦。那如果政府他是要一意孤行，是要怎麼做怎麼做，那我們都沒法子一定要跟著做的啦。那就真的是看看那個影響的經濟有多大咯。那當然如果你說他是要將那個福利加多啲落去，咁我哋而家就偏少啲，咁好多時就會令到咧大企業咧越嚟越做得好，我哋中小企業越嚟越差咯。咁呢個最終有壟斷嘅時候咧，就變咗就係行到呢個叫做計劃經濟啦，即係走翻中共嗰條路就係、是、即係計劃嘅咧，就落好多政策去監管住、操控住你哋。營商的情況是怎樣？是由政府控制，不是由我們市場控制了。即中小企都有這方面的擔心的其實都其實我們看回譬如以工資水平來到做例子啦，其實呢中小企的人工的水平呢不會低過大企業的，有很多連鎖集團的快餐店啦，
其實佢俾嘅人工咧，往往係低過茶餐廳嘅。咁而且咧，即係講到對沖咧，有好多大財團咧，仍然係行緊對沖制度。佢哋並冇因為較有規模或者係財政能力較有承擔，而願意喺社會責任方面付出多啲，而係睇住法例依個最低水準。我哋就做足個最低嘅要求，fulfill咗法例就算啦。你嘈啲，我咪俾多少少咯。咁所以即係我哋唔係話針對中小企，而係即係如果成個社會嘅營商環境有一個公平啲嘅制度，其實對於所有嘅僱主嚟講係即係公平啲，唔會話因為你想做一個良心僱主，願意承擔多啲，反而俾一啲劣質的僱主排斥出去，而家嘅情況就會係咁樣樣，係不良嘅競爭咯。